喂，真係啊！你嚇親人啦！點解你打乞嗤嗰陣又唔揞住個口，仲咁大聲㗎？之前做過咩啊？搞到我哋睇唔到最重要嗰場啦！結果就喺最緊張嗰個時候，花老爺打咗一個超級大乞嗤啊！即時搞到我個心爭啲就唔識跳啊！以前花老爺都係咁噶，打乞嗤打到好大聲嘅。咩聲啊？原來扯緊鼻鼾。佢食飽咗之後，啲鼻鼾聲就會好大噶啦。你阿媽而家已經習慣晒噶啦。唉，我個心就嚟受唔住啦。第二日，花生啊！我咪叫咗你去廁所嗰陣要閂門噶嘛。喂，花師奶，你快啲要叫花生去廁所嗰陣閂埋道門啦！佢咁樣啊，我點叫啲同學翻嚟玩喎？哎呀，係啊，佢成日都唔記得閂門嘅。邊度係唔記得閂啊？佢係次次都唔閂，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冇辦法噶啦，因為佢一向都係咁嘅。花師奶啊，等我話俾你知啦，花老爺係喺鄉下嗰啲地方長大嘅，唔慣喺啲咁細嘅地方生活噶。冇可能。阿金，你爸爸都好豪邁喎。邊係啊？其實佢嘅個性一啲都唔豪邁噶，平時說話都唔講多句，好靜噶。去唔去就等我去做啦。呢啲咁樣嘅人啊，我就唔覺得佢係啦。不過都幾得意啊。你覺得得意？同佢住埋一間屋，其實係一件幾困擾嘅事嚟噶。喺某一日，哎呀，花生啊，你又打開道門啦！而且連拖鞋都唔着，咁唔衛生。花生啊，你好討厭啊！你講咩話？真係啊，花師奶啊，花生入廁所竟然連拖鞋都唔着啊！咁又點啊？一般都會着噶嘛。我咪講過咯。你老豆啊，係唔會理會呢啲濕碎嘅嘢噶。點解佢會咁噶？因為佢喺山上邊長大嘅，所以係冇着拖鞋嘅習慣嘅。花老爺由細到大都慣咗唔着拖鞋周圍走噶啦。你都唔好話，佢嚟城市之前啊，話唔定從來都未着過拖鞋㗎。有冇誇張啲啊？唉，又係咁咯。哎呀，當睇唔到，當睇唔到啊！
師奶啊，我話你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花生頭先去完廁所喺邊度洗手啊？我知啊，佢一向都係咁噶啦。你一早就知噶啦。因為佢唔中意洗手啲水慢慢咁流啊嘛，等好耐喎。都唔可以咁噶。係啊，佢鄉下大啊嘛，個個都習慣喺河度洗手，中意啲水流急啲喎。邊會有啲咁嘅事㗎？你都話咧，唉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你媽媽真係好愛你爸爸喎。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？你諗下，會完全接受晒你爸爸所有習慣喎。你話佢幾偉大咧？吓？乜係咩？諗諗下又好似係喎。別怪他，別怪佢啦。花老爺佢隻襪啦，穿咗個窿啦，次次都淨係得右腳呢度會穿窿嘅，真係嘅。結果到最後你都冇買到啊！我唔知買邊本啊。咁又係呢個時間，間雜誌社都係咁出呢啲書噶啦。咪就係咯，有太多選擇先唔知買邊本至好。你哋睇下呢本 Mandy 嘅書名特刊，話睇你着咩衫就知真命天子係邊個啊！等一陣借俾我睇啊！小青，你對呢啲嘢都好熟悉噶啦。如果係咁，你會買邊本啊？雖然得閒睇下啲書都幾好，但係占卜嘅精髓係應該直接同占卜師傾噶嘛。老實話你知啊，金，我呢排成日都會去揾一個占卜師，佢好靈嘅。好多人去揾佢噶，聽講好難 book 時間添啊，因為佢真係講得好準噶。佢仲話睇到個前世係乜嘢添啊！吓？前世？即係話佢知道你今世之前嘅上一世究竟係咩人啊？係咪咁啊？冇錯。哇，連呢樣都睇到啊，犀利啊！咁小青嘅前世到底係咩人嚟啊？嗰個占卜師話我係咧，係咩啊？你嘅前世係咩人啫？快啲講啦，係乜嘢人啊？佢話唔可以話俾其他人知噶嘛。點解啊？唔知啊，或者呢啲嘢講咗出嚟唔係幾好啩？好似幾得意咁樣喎，不如我都去俾佢睇下咯。好啊，不如放學去啊。好啊，一於咁話。你信唔信有轉世輪迴噶？吓？好似靈魂、超能力呢啲嘢啦。如果真係要我答，我諗我應該信啩。喺呢個世界上，有啲人係唔會相信肉眼睇唔到嘅嘢噶。不過我就相信啦，因為我嘅占卜師佢就睇到我嘅前世係乜嘢，知道自己前世，即係知道自己究竟喺邊度嚟嘅。追尋自己究竟係喺邊度嚟嘅，係人生之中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咁樣先知自己究竟有啲咩才能噶嘛。如果唔知道嘅，你嘅才能就冇辦法喺今世度發揮噶啦。所以咧，呢個時候如果想要求 X 嘅值嘅話咧，前世啊，我好想知小青嘅前世係乜嘢啊？而我話唔定係一個公主喎，有冇可能呢？如果我今世係日本人，咁前世都係日本人啩？個占卜師同我講過，你呢世係日本人都唔代表你前世係日本人噶，仲話前世未必係人，有可能係動物或者昆蟲添。吓？前世係動物或者係昆蟲啊？阿金嘅前世，話唔定係一個金都未頂嘅喎。我同你講笑嘅啫。好啦，我喺度等你啦。唔好意思啊。你幾好啊嘛？你好啊。
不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個沙漏嘅時間係15分鐘，到啲沙漏完就夠鐘噶啦。係知道。好啦，請問你今日想知道啲咩事呢？我想知我前世啊！我個心好想咁講。其實，如果你唔想講都唔緊要噶，你一路諗住你最想問嘅嗰一件事，然後就開始洗牌咁就得噶啦。哦，而家開始。係前世。唉，得噶啦，唔使使咁多噶。係國王。吓，我嘅前世係國王。係優柔寡斷，仲會得到長輩嘅幫助。原來係咁嘅意思咋？其實你最近遇到一啲令到你唔知點做嘅事係咪呢？不過放心啦，唔緊要嘅，啤牌顯示問題最終會得到解決，真係恭喜晒你啊！其實我想問嘅係前世啊！哦，想睇水晶球啊？啊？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啦！係，原來用過嚟睇前世嘅。快啲講啦，我嘅前世係咩啊？雲霧將會慢慢散去。吓？咁即係冇問題啦，係咁太好啦。咁啱我哋嘅時間亦都到，多謝你2000yen啦。我要快啲講至得啦。其實我想問，阿金點樣啊？吓？佢話雲霧會散去喎。哦，咁幾好啊。問咗前世未啊？其實，唔使講啦，我知道唔講得嘅，呢啲事一定要收喺自己個心度先得嘅。係咁，聽日見啦，再見啦。唉，結果都冇問到前世係乜嘢。我返嚟啦。話唔定花師奶真係太過分啦！你又係咁啦，過分！佢前世一定係隻牛。快球，只要嚟到一球，嚟個快閃內角球啦！係等球，第三數區批出第2球，最後衝刺啦！無謂之啦，外來追上嚟，犀利啊！上間拳王面部中咗一拳啦，俾埋成邊啦，一桿入洞就贏噶啦！唉。咁多個台都冇一個節目好睇嘅，好精彩啊！肯定低過標準桿啊！有冇好睇嘅節目啊？我知道越跑越快就快到終點啦！係啊，呢棒好有力度啊！係喎，你未見到？冇嘢睇。暫時冇人出局，比賽結果係花師奶3桿啊！星期日都冇咩好節目嘅，咪就係咯，唔係重播就係播埋啲體育節目。雖然星期日我哋都係放假，冇理由電視節目都跟埋我哋一齊放假噶嘛。
唔知追唔追得翻呢？挑戰者打到呢個回合仍然好有戰意，佢真係好頑強啊！相信佢而家只係輸點數嘅啫。不過上屆拳王越戰越勇尋日係咁大雨，今日咁好天。花師奶，我聞到有桂花香味啊！冇錯啊，我頭先喺露台出邊都聞到啊。會唔會係街口嗰棵桂花樹咧？唔覺又係秋天啊！哇！呢一拳真係好硬啊！上屆拳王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回合佢可以話係佔盡上風。係電視啊！戰者全無還擊之力。講起嚟，我而家醒起啦，花生睇電視都嗌得好大聲噶。平時睇劇集，花生好靜，但係睇棒球比賽就唔同。呢球會唔會係最後一球咧？第5球打中咗！花生平時粒聲唔出，所以每次突然間大聲叫，我哋就會嚇破膽。唉，之前有幾次我幾乎俾花老爺嚇到我心臟病發咁滯啊！係啦，我今日買咗好多栗子啊，不如今日煮栗子飯食咯。好啊！呢一拳打得好硬啊！你兩睇嘢，又會嗌得咁大聲嘅，以為發生咩事啫？你靜啲得唔得噶？哇！又打到拳啦！有冇搞錯？佢完全還唔到手啊！俾人撳住嚟打。睇電視咪睇電視咯，使乜嗌到咁大聲？咪係咯。我最討厭嗌咁大聲噶嘛，好似喺魚檔賣魚咁。嚟啦！啲魚好平啊，大平賣啊，鮮魚大平賣啊！魚檔賣魚佬，冇錯啊！係啦，好高分貝咧。平時同呢啲講嘢咁高分貝嘅人傾偈，真係會嚇一跳噶。賣魚，仲有電器鋪啊！今日錄影機大特價，全部都係高檔錄影機啊！每部以特價出售，錄影機特價大平賣啊！我知啊，我都明。我次次去到嗰間電器鋪咧，都會俾佢嚇一跳嘅。電器鋪，拳王被擊中啊！電人嘅拳真係好犀利啊！到地啦！上屆拳王被擊中。睇電視使唔使睇到咁 high 啊？呢啲咁嘅拳賽成日都做噶啦。咪就係咯，遲早俾佢哋嚇到心臟病發。不過咩啊？睇佢哋嘅樣，好開心咁。冇錯係。係噶。印度同印度尼西亞。我覺得好口渴，口渴就行唔喐啦。哎呀，行唔到啦，水啊！真係好舒服啊！你好失禮啊！你身為一個少女，飲水嘅姿勢點解會咁㗎？咁好肉酸咩？又唔係話好肉酸嘅，不過你話晒都係個女仔嚟啊！佢講係個浪漫主義者嚟㗎。哦，對女人嘅期望不嬲都係好高嘅。冇錯，其實花大金要點樣，我係冇乜所謂啊。不過你始終都係個女仔嚟。既然都冇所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理我啊？只係飲水啫嘛，講咩姿勢啫？我主要係覺得你個嘴啊，需唔需要擘到咁大啊？將啲水噓聲咁飲到落個肚度啊！你應該輕輕力扭開個水喉，用雙手捧啲水，好優雅咁，然後話好飲啊！應該係咁啊嘛。笑乜嘢啊？原來吉哥你中意呢類型嘅女仔㗎。我只係隨口講下啫，隨口講下嘅啫。其實點飲都係一樣，總之咁樣飲定係咁樣飲都係一樣啫。我就話唔一樣啦，你隻個頭嘅角度都衰啦。我從來都未見過一個男仔好似你咁奄尖㗎。
我只係為花大金你好似咁講嘅啫，我擔心你越嚟越唔似女仔啊！我始終覺得都係一樣啫，係嘛，小青？係啊，你見啦，連小青都係咁講啊。總之就冇咩分別啦。我以後都唔會再理你噶啦。你唔好嬲啦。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跟住阿健會話我哋聽嗰邊嘅情況嘅。阿健你到咗未啊？係，我到咗啦。今日係會拜訪呢一間專門提供印度尼西亞食物嘅專門店加爾各答。又會咁嘅？呢個主持個樣同吉江山都一模一樣噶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一齊嚟品嘗下印度尼西亞嘅美食啦。印度尼西亞？其實大家見到嘅阿吉，都係好地道。印度尼西亞係咪發射人造衛星嗰個國家？吓？係啊，啲食物真係好唔係咩？發射人造衛星嘅係印度。印度。我真係覺得好榮幸啊！好辣啊，好味啊！喂，印度同印度尼西亞唔係一樣嘅咩？我係問呢個印度同印度尼西亞係咪差唔多噶？即係印度唔同印度尼西亞。你做咩用啲同情嘅表情嚟睇我？你唔知印度同印度尼西亞係兩個唔同國家咩？我梗係知道佢哋係唔同國家嚟啦。哦，係咩？其實啊，我只係想知佢哋到底有幾大分別啫嘛。有幾大分別？根本就係唔同嘅國家。咁你話有咩唔同咯？竟然咁都要問？點解你哋啲男仔全部都係咁斤斤計較噶？阿吉你係咁，吉江都係咁。你啲嘢冇分男女噶，冇女仔會中意嗰啲少少嘢都介意嘅男仔噶。你哋根本唔關你事。邊個冇女仔中意啊？阿吉啊，簡直就係蠢人。咩啊？又有咩事啊？家姐佢竟然唔知道印度同印度尼西亞有啲乜嘢唔同啊！哎呀，阿金你真係好冇常識喎。咩啊？我話你冇常識係真啊。其實我都識少少嘢嘅。咪呃人啦！你真係知道印度同印度尼西亞有咩唔同？梗係知啦，印度同印度尼西亞啊嘛。連花師奶都知你唔知。印度同印度尼西亞當然完全唔同啦，因為印度尼西亞係多咗尼西亞呢3個字。唔係咁係話？係噶啦，兩笪地方之所以唔同，就係爭尼西亞呢3個字啫。呢樣唔使你講我都知啦。我就認為佢哋嘅分別就係好似茄瓜同我哋平時叫嘅矮瓜分別咁樣咯。茄瓜矮瓜同一樣嘢嚟噶。我知道啊，薯仔同馬鈴薯都係一樣啦。我係想講啊，就算個名唔同都好，其實都只不過係同一樣嘢。所以我先認為印度同印度尼西亞兩笪地方其實差唔多嘅。有道理喎。邊有道理啊？印度同印度尼西亞等於矮瓜同茄瓜。咁點解要話佢矮呀？矮？點解無端端話個瓜矮呀？矮？我哋唔好理矮啦，而家問題係尼西亞。係喎，講翻尼西亞。係啦，巴厘島喺印度尼西亞。巴厘島？啊，究竟喺邊度㗎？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從來冇去過。新幾內亞都係喺印度尼西亞。唔知啊。新幾內亞係咪即係新嘅幾內亞？但係幾內亞唔係喺非洲嘅咩？做咩啊？印度尼西亞嘅尼西亞意思即係島嶼，印度尼西亞意思就即係島嶼嘅印度。係咧，我都話啦。所以印度同印度尼西亞根本就係冇分別。咪係咯，印度同島嶼嘅印度啫嘛。錯啦，其實佢哋係唔同噶。一樣我都係一樣噶，差唔得幾多嘅啫。啊，冇錯係啦。咩啊？上一次喺學校啊，考地理嗰陣都發生過類似嘅事噶。幾分啊？跟住大家對下啲答案。
所以同學留心聽住啦。我最怕就係地理呢科噶啦，老師，得地理一科，第二題係印度，唔係你啦。第三題係漢堡，最後第12題係蘇維埃聯邦或者係蘇聯都可以。老師，呢題我應該答啱噶，第12題啊。我唔好意思，你睇下。呢題唔啱啊，吓？點解話我唔啱啊？就係唔啱啦。但係呢題嘅答案我係寫咗蘇丹。答案係蘇聯啊，你答蘇丹。蘇丹同蘇聯差唔多，起碼答啱咗個蘇字，你至少俾翻1半分我啊！唔得，嗰次我真係好唔服氣啊！呢個老師真係好過分。呢位老師不嬲都好奄尖噶啦，其實咪一樣，即係差個字啫嘛。答啱咗一半，起碼都應該俾翻1半分你啊。咪係咯。我就覺得家姐嘅老師冇做錯喎。啲男人真係好奄尖噶，最中意斤斤計較。嗰位老師係寡佬嚟，寡佬嚟噶。果然係。